What's up everyone? I'm Brandy。而家我哋就喺機場附近，我哋而家 area 就喺 Air Canada Cargo 嘅位置。美美就好興奮、好緊張，即係有啲心跳嘅感覺啊！帶咗啲毛巾啊，帶咗啲嘢食啊，去接一個新嘅生命嚟我哋嘅世界度。你而家有咩感受啊？我想快啲啊！我而家個心就係跳出嚟啦！我想快啲見到佢啊！咁我哋呢個決定呢，其實就諗咗好耐㗎啦。我諗應該係由Toronto嗰陣時呢，美美已經想有呢個決定，但係我哋一直都未實踐到。今日呢，我哋終於可以實踐到啦。係啦，入去 Air Canada 嗰度應該冇咁快到㗎，我覺得。咁我哋啱啱咧就 check 咗嗰個即係 tracking number 嗰啲啦。咁架機咧就到咗嘅，但係咧就係啱啱 land 咗冇耐啫，所以咧佢就未即係 stamp 未清關嗰啲。咁而家我哋要等15分鐘至20分鐘左右啦，就係等佢由機場嗰度 ship 過嚟呢度咁樣。咁好彩咧，呢個 area 咧有泊車啊。本身以為呢一度係冇咩泊車位嘅，不過佢就比較細咯。呢個 Air Canada Cargo 我以為係好大嘅。咁我哋又帶咗張毛巾，即係 in case 佢咧會凍咁樣啦。然後咧就帶咗一個 treat 啦，應該都好食嘅我諗，因為對面係特登買嘅。我唔知你嚟到第一個反應係點咧？我自己覺得咧，佢應該係會好靜，然後唔會喊，同埋會扎扎跳咁樣咯，即係比較活潑咁樣。我覺得佢應該一開始會有啲攰，有悶悶不樂咁樣，即係但係可能唞完咧就會好活潑、好開心咯。但係佢應該係嗰啲即係温柔 type 嘅。其實我覺得佢生到好似美美啦，都係嗰啲眼大大咁樣咧，所以我覺得都幾 Q 嘅。我哋尋晚咧就唔係好瞓得着，擔心佢搭咁長嘅飛機咧會唔會好辛苦啊，或者會好攰咁樣啦。始終都係 over 10個鐘啊，我諗都要。如果淨係計飛嘅話，就係10個鐘咯。我細個都會同媽媽講話，可唔可以養啊？之後佢就話：你都會成日出去又翻學啊，咁樣邊個照顧佢啊？隨緣啦，如果有得養咪養咧。我覺得呢啲好講緣分嘅咁樣，所以緣分就到咗啦。所以我哋又覺得可以試下咁樣咯。係好多機緣巧合底下咧，佢就會嚟到我哋身邊咁。所以希望一陣咧，佢搭完飛機咧就開開心心咁樣就同我哋翻屋企。佢有 jet lag 嘅而家，即係佢喺韓國嗰度嚟，明明係緊張咗1-2個月啦。啊，唔知你過程點咧？食得好唔好啊？大咗之後個樣係咪一樣啊？個樣有咩唔同啊？咁樣。好緊張啊！其實都幾快，行到去 team 嗰度應該就差唔多。本身我哋唔知 cargo area 有冇呢個 parking 啦，我有 check 過呢啲機場嗰啲 parking 咧要好貴嘅一個鐘，可能係15蚊一個鐘定半個鐘啊？好似15蚊半個鐘。頭30分鐘係免費嘅，之後好似就係15蚊半個鐘。所以我哋本身係諗住搭 SkyTrain 過嚟呢度，美美話見到咯，就係有牌呢度啦。我哋啱啱咧就搞掂咗呢個俾錢嘅動作啦。我哋快啲啦，快啲去啊！5分鐘後就會見到佢噶啦。睇我哋兩個幾緊張。好開心咯！探唔下我真係可能要見到佢先知，我真係唔知道。佢生得好靚啦，我只可以話。到啦！緊張。好彩冇搭 SkyTrain 過嚟，搭 SkyTrain 過嚟咧要行10分鐘左右啦，仲要來回嘅話就要20分鐘噶啦，夾埋總共。Hello. Thank you so much. New parents. 我哋見到佢啦，哇！佢有啲糧喺度嘅喎，佢好精神啊佢。快啲俾我出嚟！係啊，佢吠咗幾下，第一次見到佢吠啊！睇下佢。Hello， 哈達。過程點啊？唔係好辛苦啊？唔好尿尿啊你？一陣間食食你有冇？知道啦，好快翻到屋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翻到屋企啦，咁就放佢出嚟睇下，使唔使去廁所先？哈達，有冇 treat 啊？係啊，你新屋企啊，一個一個之後引佢入去好唔好啊？慢慢俾佢啲時間適應下啦。好 Q 啊 B， 哇，哈達，係啦，哈達，係啦，而家佢一步一步咁樣就食緊佢啲 treat，之後咧就入去佢嘅屋企啦。
之後褪翻入去咁樣啦，幾好啊，幾中意個籠啊，幾好啊，慢慢嚟啊，我哋今日 day off 啊，正呢，正呢，你漏咗粒喎，阿女，你下面有一粒喎，係咁睇開個鏡頭，好難影到你啊，巴打，哦喲，耶，係啊，佢係開心定係咩而家嘅狀態？其實佢好香咯，都仲係，係啦係啦，哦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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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知而家閂門佢會唔會覺得好壓迫咧？哇！呢個朋友係叫金金啊，唔記得介紹。佢有好多水啊，我哋啱啱俾咗個水俾佢，飲慢啲，佢濕晒啦個頭。啱啱哈達咧就屙咗 boo boo，咁咧而家咪咪就幫佢抹一抹腳仔咁樣咯。佢屙唔中，不過冇乜所謂。好啦，咁我美美而家就要清潔下啲玩具啊，清潔埋嗰個籠啊，因為咧一陣可能要用。做緊朋友啊，佢咧。我哋而家咁樣望佢咧，佢係睇唔到我哋嘅，因為我哋高啊。佢入面嗰啲位都幾難抹。係啦，咁我哋啱啱咧就清潔咗佢屙尿，佢又屙唔中咁樣，但係就好少嗰啲尿咁樣。佢未識屙落個尿盤度，要慢慢嚟咁樣。我到而家咧都係覺得好唔真實咯，因為好似有多一個嘢我要去照顧咁樣。佢真係好可愛，同埋佢真係算好乖咯。去到而家咧，佢都係好 friendly 啦，同埋佢係唔係好驚噶咯。就算搭咗好耐飛機咧，佢都係好精神啊咁樣。佢有時會即係想我哋陪啊，想我哋放佢出去，就會喺度撳幾下咁樣咯。我哋要訓練佢，令到佢冇咁容易即係焦慮啊咁樣咯。即係我哋上網睇點樣養狗，其中一樣就係佢喊，我哋就唔好應佢住。佢如果係嘅話，佢就日後就會不斷用喊去吸引我哋 attention 咁樣。我想佢獨立啲，咁到時就唔會有啲咩分離焦慮症啊，即係咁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就可以佢個人生都可以舒服啲咁樣。佢上機嗰下咧，其實嗰個 breeder 有影到個樣俾我睇嘅，好精神啦。然後落機其實都好精神，吠咗幾下，但係吠嗰陣時都好 Q，即係冇咩殺傷力嘅，好叻㗎啦！即係咁細個之後搭咁長途嘅飛機，因為啱啱我哋都清潔咗佢嘅籠啦，之後抹咗啲玩具啊，俾佢玩下。佢好中意嗰個粟米嗰個玩具啊，而家佢係應該係 jet lag 緊嘅，所以我哋諗住夜晚即係一陣餵佢食嘢之後同佢玩，等佢攰啲啦，咁佢夜晚就可以真係瞓覺咁樣。咁我哋咧就已經幫哈達開咗 IG 啦，咁佢如果有啲即係好 Q 嘅 moment 啊，po 嗰啲靚靚相啊咁樣喺佢個 IG 度啦，大家就 follow 佢 IG 啦。三個 I 人一齊出街，係啊，佢都好 I。好啦，要食飯啦，哈達。食一粒食一個月啊你。A good girl, good girl。哈達，哦哦哦。大叻女啊，係咪啊？你好緊張喎。到媽媽抱抱啦而家。呢個影幾開心係咪啊？望下我。好啊。係啊，幾開心。亂糟糟係咪啊？周圍食呢邊又食嗰邊，又呢邊又轉位啦，轉位啦，又轉啦。假想敵又假想敵，又嚟假想敵。粟米啊！食粟米，食粟米。咬其他。喂，呢個唔好幾喎，咁我屋企吊起佢算。吊條水啊！啲粟米唔係喺地下度掘出嚟，喺個天嗰度。明明 exactly 幻想就係佢咁樣食呢個粟米，點解而家真係咁樣食？叫你屙尿尿啊，唔係坐喺度啊，唔係瞓喺度啊，唔係床嚟㗎。哇，飽啊佢！我望到佢都好滯，你過嚟摸下。佢喺入邊嘅咧，喺入邊，你喺入邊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喺入邊㗎啦已經？嗌到哈達，係咪哈達？靚靚哈達係咪啊？
好乖喎。Okay. Great. Good girl.